咁大家知道啦，如果我哋想身體健康，原來有一樣嘢好重要，就係要有足夠嘅睡眠，起碼8個鐘頭以上啦，係咪？咁但係有啲人好得意喎，佢睡眠不足，佢就會越嚟越瘦。但你唔好留意呢，有啲人呢睡眠不足就會越嚟越肥。咁根據科學家講呢，原來1/3嘅人呢，佢哋如果睡眠不足係少過7個鐘，我講緊，原來佢哋會好容易肥嘅。咁你想唔想知道點解呢？今日我哋就想同大家去分析啦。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Frina。Hello， 大家好，我係 Angel 啊。Hello， Piano 啊。我哋都係繼續延續緊關於我哋需要睡眠，我哋先身體會健康嘅喎。今次咧就第5集，但我哋翻少少啊。上一集你記唔記得有啲咩重點啊？兩位，我記得上一集嘅重點咧就係講到咧，如果你瞓唔着，有啲人會食安眠藥。不過安眠藥咧係化學物質嚟嘅，我都試過，真係唔好再食。我都係試過食一次啫。安眠藥令到你個腦咧好似靜止咗咁，唔識諗嘢。不過你瞓唔着㗎。鎮靜劑嚟噶嘛？係啦，所以呢一個對於我嚟講呢，我嘅經驗唔好再食，我亦都唔會建議人呢係食安眠藥。第二個重點係呢，有啲人為咗瞓覺呢就會食褪黑激素嘅喎，因為我哋身體呢瞓覺嘅時候需要褪黑激素令到我哋瞓得着嘅。咁如果我哋自己做唔到呢，有啲人呢好似空姐或者係飛機師呢，就會選擇買一樽褪黑激素嚟俾自己要食用嘅喎。不過其實都係對我哋唔好噶，因為咧食咗之後咧會令到自己鈍啲啦，反應差啲啦，甚至乎整體嘅表現咧都下降噶喎。所以咧雖然係一個天然物質我哋嘅身體會做，不過你買嗰樽嘢咧，其實都係合成嘅，都係化學嘅。係啊，咁而你真係經常用咧，都係好似上癮咁咯，好似安眠藥推一樣會上癮咯。但係你話間歇性即係你有時真係你搭飛機去第二個國家有時差，咁佢哋會食，咁你都明嘅係 OK 嘅。但係經常食就係一個挑戰咯。今日我哋想討論嘅話題係乜嘢呢？咁大家知道咧，睡眠不足有啲人咧就越嚟越瘦嘅喎。Piano 你應該係嗰啲係咪？係冇錯，個人咧就瞓醒咗，個胃係未醒嘅。所以都唔想食嘢啦。係啊，冇錯。但係原來咧，對於某部分人嚟講咧，就係睡眠不足咧，原來會影響佢成個身體嘅脂肪比例嘅喎，會影響佢嘅重量嘅喎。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係想傾呢個話題，就係睡眠不足會造成肥胖。係啊。咁兩位又點睇啊？嗱，如果你問我嘅話呢，我就真係有一個好好嘅朋友咧，佢同我啱啱相反嘅。佢越瞓唔着呢，佢就越中意食嘢。所以呢，佢真係好肥，所以佢又有高血壓又有糖尿病嘅問題。佢好年輕已經有呢個情況發生㗎啦。我呢就係 Piano 嘅相反啦，我間唔中呢就會瞓唔着嘅，即係好間唔中啦。咁但係呢，我就覺得起身之後係特別想揾嘢食，真係好肚餓㗎。係啊，因為通常咧，當你唔夠瞓嘅時候咧，原來會影響身體嘅荷爾蒙咧係失調㗎。咁特別咧，原來係中意食嘢嘅荷爾蒙咧係會出現，叫你食嘢啦咁樣樣嘅。的而且確係咁樣啊。咁我講翻啲科學嘅嘢啦嚇，因為科學對於我嚟講就係最重要嘅嚇，喺呢個話題。咁原來真係有科學嘅原理講俾我哋聽咧。點解咧？即係你起咗身之後咧，就好想食嘢嘅喎。咁原來我哋嘅身體咧有一啲荷爾蒙，咁嗰兩個荷爾蒙咧就控制我想食嘢或者唔食嘢。OK，咁第一個咧，我哋英文咧就叫做 leptin。咁呢個咧就係叫做受體素，係令到你咧食嘢嘅即係想食嘢嘅慾望咧係會減低嘅。係，多謝你嚇。咁第二種激素咧就係叫做 ghrelin。咁呢個你一聽個名，你知佢會點噶啦？呢個係一個飢餓素，會令到你更加飢餓，好想食嘢㗎。所以原來激素咧會有啲信號咧就控制我哋嘅喎，如果我哋會失控嘅喎。咁咪即係咧亂晒大龍咯。咁同咩關係咧？就係你唔夠瞓啦，即係你有時就喺度碌機啦，有時喺度即係做好多樣嘢咧，係會令到你好肚餓嘅喎。冇錯。咁當你好肚餓咧，你發覺有冇試過朝頭早起身好肚餓？有啊，試過喎。我都其實咧會發現咧，如果我唔夠瞓咧，其實都會有肚餓嘅感覺，不過就唔係固體食物咯。我係想食一啲液體嘅食物咯，咁所以咧，我發覺咧，原來我越唔夠瞓咧，我反而越容易咧係做到呢一個斷食嘅，即係食液體咧，反而我人係更舒服咯。
就令我個消化系統咧係更容易吸收到啲食物啦。唔怪得知你喺恒常咁樣斷食流質啦，所以就可以保持青春啊！根據耶魯大學咧，佢就係話原來我哋嘅身體嗰種激素叫做受體激素咧，就係當我哋起身嗰時咧，佢就會上升，係啦。但係如果你係唔夠瞓的話咧，咁佢咧就會降低，所以咧你就係會好肚餓噶。呢度咧就有啲資料咧，我就好想大家去明白呢兩種激素。咁係一個台灣嘅資料啦。第一段咧其實係講飢餓素嘅，飢餓素咧係會令人食慾增加啦，想食多啲嘢喎。捱夜、睡眠不足，飢餓素分泌咧就會增加，食慾會增加，想食多啲嘢嘅喎。飢餓素係喺人體嘅咩時候分泌得最多嘅咧？就有4個時間嘅。朝頭早8點、中午12點、晚上7點同埋凌晨1點。唔怪得知啦，原來即係要早瞓，千祈唔好去到1點喎，如果唔係就會好肚餓㗎啦。好啦 ，Piano 佢亦都有第二個激素喎，重點喎，係嘛？就係咧睡眠不足咧，會導致咧受體素分泌減少喎，咁飽足感咧就會消失。失眠或者係睡眠不足嘅時候咧，受體素嘅分泌咧就會減少15至20%喎，咁即係話唔夠瞓嘅人咧，咁個受體素分泌得少，你咪會成日想覺得食嘢咯。如果你咁樣不停係咁食嘢，你就會變肥噶。所以我而家係好明白點解我個朋友咁年輕咧，佢話一捱夜咧，佢就不停係咁食嘢，就係咁解咯。所以有兩個激素，一個咧就叫受體素，就令到你唔好食嘢啦，知唔知啊？咁另外一個咧叫飢餓素，食嘢，咁呢個咧向下，咁嗰個就向上。咁所以大家可唔可以想像，即係你可能點樣節食都好，你點樣排毒都好啦，你點樣做運動都好啦，原來佢同你對抗。冇錯。咁所以咧睡眠不足咧就會導致到呢個難題啦。所以其實睡眠不足呢個影響咧，喺香港人嘅生活嚟講，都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嚟嘅。係啊，咁但係仲有一種激素都會受影響嘅喎。大家有冇聽過人體生長激素啊？有啊，小朋友嘅階段咧，呢個人體生長激素咧就的確係令到我哋生長高啲嘅。咁即係解點樣影響我哋咧？嗱，又有啲文章嚇，同我哋去分析下喎。生長激素分解熱量，幫助減肥。生長激素係腦垂腺所分泌嘅荷爾蒙，睡眠嗰陣分泌佔一日嘅70%，而且喺啱啱瞓醒嘅前2個鐘咧係大量分泌嘅。捱夜超過凌晨3點先至瞓覺嘅話咧，就直情唔會分泌嘅喎。咁即係梗係冇得靚嘅咯喎！哇，咁好嚴重喎！重點係3點，千祈唔好超過3點瞓覺。所以兩個時間，一個就1點，一個就3點。凌晨3點一定要瞓覺，要靚。明白。咁但係佢都會影響小朋友嘅喎。原來 Piano 你可以讀下。好啊，生長激素咧分泌量最大嘅時候就係14至15歲嘅時候係最高峰期喎。咁跟住咧，隨住年紀咧就慢慢開始減少啦。咁40歲打後咧，生長激素嘅分泌咧，大約咧就係高峰期嘅，只係剩翻40%。係啦，咁所以大家知道啦，原來人體生長激素就係幫助青春期啦，令到佢哋可以增高啊咁。咁但係去到某個年紀已經增高晒啦嘛，係咪？人體生長激素就做另外一啲嘢㗎啦。咁其中一樣就係影響我哋成個人嘅新陳代謝，即係你嗰個步調快與慢。大家知道啦，如果快啲嘅，咪保持青春好啲啦，係咪後生啲啦？望落都後生啲啦。但係當佢緩慢咧，就會老得好快。係啊，但係原來有一樣嘢咧，就係會失控嘅，就係我哋一瞓得唔夠嘅話咧，佢就會少咗。咁你諗下佢少咗，咁即係你瞓緊覺嗰陣時，你副成個身體嗰個機器咧變咗係，亦都行得好緩慢咗。咁佢快啲咧，原來瞓緊覺都喺度用緊卡路里㗎。但係當你緩慢咗咧，即係你瞓覺咧，你都比其他人咧，你嘅身體會燃燒少咗。冇錯。咁佢話咧就係生長激素嘅分泌會點咧？一個正常人一個夜晚黑分泌嘅生長激素咧，大約係300個卡路里，咁咧相當於我哋去跑30分鐘，或者咧食1碗飯嘅份量嘅。只不過如果我哋瞓唔夠嘅話咧，生長激素就會減少啦。咁咧就減少70%喎。
咁即係一個晚上咧分解嘅卡路里咧就會少咗200個卡路里，由300個就跌做100個喎。嗱，大家明唔明啊？即係假如果你係有生長激素嘅話咧，分泌咁你咧夜晚黑咧就會用多300個卡路里，跑多30分鐘喎，跑緊步嘅效果喎。好啦，但係當你失眠咧，或者你瞓得唔夠嘅話咧，咁佢咧唔分泌，或者係好似呢度研究講少咗70%。哦，咁即係解咧就係原本300變咗係你身體只係消耗100，咁個200點啊？咁冇咗，咁咪變咗做脂肪咯。係啦，咁所以嗰200咧就即係你諗下，如果用30日嚟講啦，成6000個卡路里。咁即係每個月其實你平均可以重到2磅喎。係啊，肥咗2磅喎。係啊，因為唔夠瞓啊。係咯，就因為缺乏咗人體生長激素，仲未去計啦，就係即係你頭先講嗰啲激素咧，令到你有飢餓感啦，跟住咧又會受體素啦，即係嗰啲亂咗，啲荷爾蒙又變化得大咗啦。係啦，咁所以大家可以想象到啦，你話係咪啊？唔夠瞓會點？會啊！哇！如果以1年嚟計，嗰個人肥咗成20磅喎。係啊，咁喺哥倫比亞大學咧就做咗個研究，咁佢發現咧睡眠時間如果係6個鐘嘅話咧，咁大約係23% 嘅人係會肥嘅。咁如果你瞓5個鐘又點啊？咁大約係52% 嘅人係會肥嘅。如果你得4個鐘嘅話咧，就更加有73%嘅人咧係會肥㗎。咁咪即係越瞓得少嘅人越嚟越肥咯。一部分人啦，唔係所有人咯。係啊，大部分人。大部分人都係會咯，因為荷爾蒙嘅失調啦。係，所以咧其實永遠都係咁講嘅，睡眠應該要足夠啊嘛，咪好似 Angel 你話齋，睡眠足夠嘅人都會靚啲啊嘛。而好重要咧，大家要知道就係我哋上次講過，一睡眠不足咧，就亦都會影響情緒噶嘛。係啊，咁啲情緒點樣受影響咧？其實又係另外一隻荷爾蒙啦。哇，今日真係好多個荷爾蒙啊。係啊，冇錯。咁呢個荷爾蒙咧就係皮質醇啦。係，或者我哋簡稱嘅壓力荷爾蒙。原來壓力荷爾蒙咧就係會增加嘅。咁根據史丹福大學咧，佢哋嘅研究講俾我哋聽，當我哋嘅壓力荷爾蒙咧係經常係高嘅話咧，我哋會有個難題，就係我哋嘅胰島素都會高。咁即係解咧，我哋有好多血糖，跟住又有好多胰島素。咁原來咁嘅情況之下咧，就好容易有內臟脂肪。即係唔係皮下脂肪喎，係內臟脂肪，係啦，嗰啲內臟脂肪，咁原來嗰啲內臟脂肪咧就都會導致到係好容易有糖尿病或者係有三高。哇！咁啊，仲有喎，Piano未話完啊你咧，所以當我哋呢一個壓力荷爾蒙經常係高，咁你想象下啦，我哋咪成日都好多壓力咯。係啊，咁好多壓力，好容易鬧人啦，情緒唔好啦，咁跟住咧就自己又就增加壓力喎，有啲內疚感啦，係咪啊？咁跟住咧就會好想食嘢。咁當你好想食嘢，跟住你壓力荷爾蒙又好高咧，原來有個難題發生啦，好容易失眠，所以惡性循環啦，冇錯啦，唔怪得知啦。好多時咧，當唔夠瞓嘅時候咧，包括我咧，有陣時都會出現嘅喎。特別好似嗰日我咪話俾人叫醒咗嘅，叫醒咗好唔夠瞓。通常我嘅習慣都係食唔落嘢嘅，咁但係咧夜咗一路做嘢咧，就冇辦法可以再瞓嘅。咁我就好自然咧去揾一啲我想食嘅嘢。你知我最中意食朱古力㗎，咁就去揾一啲咧甜嘅味道，但係又帶少少苦嘅味道嘅嘢去食咯。咁呢個就係我一個唔好嘅習慣咯。我覺得呢一個係。所以壓力荷爾蒙咧，佢嘅特點係咩咧？就好想令到我哋食啲甜嘅嘢，或者係澱粉好高嘅嘢。因為點解咧？佢就即刻想俾多啲糖分我哋。咁啊，其實有研究講嘅，呢個就係今次就加州大學講嘅。當我哋嘅睡眠不足咧，係會令到我哋好容易咧，就係揾呢啲甜嘅食物，或者好高卡路里嘅澱粉質嘅食物，餅乾啊、蛋糕啊，即係嗰類咁嘅食物啦。佢講俾我哋聽點解？有原因㗎，大家因為咧，我哋個腦好需要糖分，冇錯啦，因為咧我哋嘅身體咧係好需要血糖噶嘛，我哋食咁多嘢都係要有血糖，血糖就製造我哋嘅能量噶嘛，係咪？咁但係我哋嘅身體咧我哋個腦咧只係佔咗可能成個身體嘅2%，兩三磅啫嘛。但係你知唔知佢攞幾多啊？佢攞2成嘅血糖俾佢用噶。哇，個比例好多喎。係啊，咁所以變咗，當我哋係睡眠不足啦，又壓力又大啦，又就會個身體好想俾佢，
等你精神啲撐到落去。咁佢咧就好需要血糖，咁所以變咗咧，你會有個好自然嘅反應，就係要揾啲好甜嘅嘢去食咯。原來都有另外一個原因嘅喎，就係咧我哋想藉住食甜嘢咧，令自己開心啲啊。食甜嘢會令到我哋分泌另一種荷爾蒙，係令我哋開心啲嘅喎。咁呢個荷爾蒙嘅名咧就叫血清素啦。哇 ，Angel 呢一點非常之好，所以我哋總括翻啦，大家係咪？其實都唔係好複雜嘅，雖然荷爾蒙都好複雜。第一就係你係睡眠不足，好容易攰。冇錯。好啦，咁跟住會點呢？原來我哋嘅荷爾蒙就會內分泌失調啦。咁多種，我哋講咗4種啊。咁啊，跟住呢就會導致到我哋就會有飢餓感。加埋呢，我哋就好想食甜嘢。冇錯。係啦，咁跟住個結果係會點呢？就會增加磅數、增加脂肪、肥胖啦。咁啊，兩位最後有咩補充呢？要提翻大家咯，如果睡眠不足咧，其實會影響我哋嘅新陳代謝咯，同埋內分泌失調咧，令到其實我哋嘅內臟脂肪咧係更加會增加嘅。唔好超過1點瞓覺咯。因為咧超過1點瞓覺之後就會變得非常之肚餓，更加咧就唔好超過3點喎，超過3點瞓覺咧就會冇咗呢個生長激素，就變得唔靚咯，同埋冇得再高咯。冇錯啦嚇，所以大家咧就希望幫到你啦嚇。嚟緊最後一集咧，我哋就下次講啦。有好多樣嘢咧，我哋要做足咧，我哋就可以有好嘅睡眠，咁我哋咧就會瞓得非常之好。下次講，好，拜拜。拜拜。